茶，唔經唔覺四旬期已經過咗一半啦。今個星期日已經係四旬期第4主日啦，仲有3個星期就復活節啦。係啊，我哋平時忙住返工返學，話都冇咁快，時間就過咗啦。而我哋主廚房呢個環節咧，又做咗4個星期啦。咁希望透過食物呢個新嘅元素咧，喺四旬期間為大家帶嚟一啲新嘅衝擊，激發下大家思考啦。係啊，我唔知大家覺得點樣呢？原來我哋平時嘅菜式同我哋嘅信仰好有關係㗎。有啲諗都諗唔到，好似張神父講嘅三文魚咁。係啊，三文魚咧要游翻去上游嗰度，即係佢哋嘅出生地啦，喺嗰度產卵啦、繁殖後代，然後死亡喎。而新生命咧又喺嗰度誕生咗啦。呢一點咧就令我諗起聖保祿宗徒喺格林多後書嗰度咁話：所以誰若在基督內，他就是一個新受造物，舊的已成過去，看，都成了新的。係啊，我記得咧舊約嘅創世記咧。天主咧就做咗天地萬物，最後就做咗人亞當同埋厄娃，然後咧就對佢哋講：你們要管理海中的魚、天空的飛鳥、各種在地上爬行的生物。講起海裡面嘅魚啊，就令我諗起耶穌嘅家鄉以色列嗰度嘅魚同埋海洋生物啦。以色列嘅地理環境獨特，連接地中海同埋紅海，仲有河流同湖，所以魚產好豐盛㗎。喺耶穌傳教嘅加里肋亞海一帶就有好多唔同種類嘅魚啦。根據統計，喺地中海同埋紅海嘅魚一共有1700幾種，而加里肋亞海呢就有大約30種咁多。係啊，我記得咧去聖地朝聖嘅時候咧，我都到過加里肋亞海，其實係湖嚟噶。咁我都品嘗過當地嘅聖 Peter's Fish， 即係伯多祿魚啦，同我哋嘅臘魚差唔多噶。係啊，喺耶穌時代咧，醃製嘅魚同埋麵包咧，係嗰度一帶嘅人嘅主要糧食嚟㗎。係咯，所以咧，佢哋去聽耶穌講道嘅時候咧，都係帶咗呢2種食物㗎。記唔記得耶穌5餅2魚嘅奇蹟啊？耶穌咧就用咗5個麵包、2條魚咧，係餵飽咗5000人㗎。可惜近年來咧，以色列嘅魚嘅種類同埋數量咧都大幅減少，咁係由於咧過量捕魚啦、海水污染同埋破壞海洋環境所造成嘅。所以以色列政府咧亦都推行咗唔同嘅措施去保護環境㗎。咁啊唔止以色列啦，其他地方都一樣㗎噃。所以咧，我哋就應該明白啦，我哋只不過係 custodian， 係天主託付我哋去管理大地上面嘅一切，我哋就唔應該濫用啦，好似過分捕魚啦，或者過分開採地球資源，咁樣咧，不但只會破壞地球生態，更加會令我哋嘅後代食無魚㗎。今日咧就唔會食無魚啦，我準備咧再做一個魚嘅菜，咁大家咧喺4旬期守齋嗰日咧可以參考一下。哦，係咩魚啊？係亞參魚。亞參魚係咪東南亞菜嚟㗎？係啊，酸酸辣辣，好特別㗎。但係會唔會好難做㗎？哦，唔會嘅，好容易，我教你啊。好啊，我哋嚟啊。哇，咁多材料㗎！其實做起嚟好簡單嘅，只要咧你將佢分開3個步驟。第一就將啲魚咧就處理好，第2就將啲蔬菜咧預備好，第3就將啲醬汁嘅材料咧全部中爛佢，攞嚟爆香，最後又加啲調味料，就係咁簡單嘅啫嘛。哦，明白啦。不如而家你幫我哋開始做啦，好嗎？好啦，我哋睇睇啲材料。咁有膠魚，咁如果你中意用其他啲魚，例如係石斑啦、金倉、黑倉或者白倉都得。膠魚我好中意食㗎。咁我哋而家開始啊！嗱，第一個步驟咧，我哋咧就用2茶匙嘅蒜鹽，就搽落啲魚度，睇上面，咁我哋就搽一浸，反轉就再放。咁啊兩邊咧就捽勻佢嚇。咁啊大約咧醃佢3至5分鐘，就等佢咧入味啲，就可以開始煮㗎啦。好啦，第2個步驟啦。咁我哋咧就處理啲蔬菜，咁啊洗乾淨啲番茄啦、啲秋葵啦，同埋呢個香茅。蔬菜你用秋葵呢個配搭都幾新鮮喎。秋葵又叫做羊角豆，即係 Lady's Fingers， 係生長喺熱帶同埋亞熱帶嘅植物。而家世界好多地方都有種植㗎。秋葵含有豐富嘅纖維、蛋白質、碳水化合物，仲有多種維他命同埋礦物質，所以又叫做植物人參噃。
我中意揀佢咧，就因為食嘅時候咧煙煙韌韌，好有口感㗎。不過要煮得好食，好似好難㗎喎。咁啊唔係，好簡單嘅，即係個秘訣就係要快，千祈唔好煮咁耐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就開始切啦，就將啲番茄咧切角，啲秋葵咧我哋去咗個頭，咁我就唔中意切尾嘅，就將佢咧打斜切，就切角。咁最後咧就將呢個香茅咧就去咗啲硬皮，就切絲。你一陣間會一絲絲㗎啦嚇，我哋煮嘅時候。咁我哋就處理好啦。好啦，咁而家咧我哋咧就預備嗰啲醬汁嘅材料啦。嗱，首先咧就將啲黃薑咧我哋刨咗皮先。我哋去皮就切片，南薑咧就一嚿，唔大唔細。我哋去皮就切片，咁啊大約切佢10塊。咁黃薑同南薑同我哋平時用嗰啲薑係咪一樣㗎？梗係唔同啦，呢啲係煮東南亞菜嗰啲材料嚟㗎嘛。咁一般咧喺華人嘅超市咧都買到㗎。嗱，啲紅椒咧，我哋咧就盡量咧去咗啲核去嚇，如果唔係好辣㗎，就切碎佢。嗱，唔該你啊 Maria， 可以開始盅啦，你幫我啦。好啦，最後咧我哋加埋呢個馬拉盞。咁如果咧你用蝦醬就唔使盅嘅，你馬拉盞你稍微壓佢就得㗎啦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咁而家咧我就預備亞參水啦。亞參膏 Tamarind 係用亞參果嘅果實製成嘅調味品。由於佢係一塊膏狀，所以用嘅時候係要將2至3湯羹嘅亞參膏放喺水裡面浸軟，然後用篩過濾去核。方法係用匙羹去搓下壓下，將果肉同果核分開，等果肉落入水裡面成為亞參水。篩裡面剩低嘅果核呢，就抌咗唔要啦。咁馬拉盞同亞參膏又喺邊度買得到啊？華人超市都一樣買到㗎。咁我哋而家預備開始煎魚。首先咧，我哋要將啲魚咧係上粉先㗎。咁我哋放啲生粉喺個碟度嚇，咁啊整勻勻佢。咁你哋一塊塊咁嚟上粉。點解要上粉啊？上咗粉呢啲魚咧就冇咁容易散，就比較硬身啲，食嘅時候就比較脆口啲。好啦，我而家咧就開爐先，等嗰個 pan 咧熱咗之後咧，我就放2至3湯匙嘅油。好啦，嗱啲油夠熱啦，咁我哋咧就放第一塊，咁啊第二塊，第3塊，我哋唔好喐佢嚇，就大約咧就煎佢咧1分鐘到。咁煎魚要幾猛火先啱㗎？通常呢啲煎魚咧就唔好太大火，但係又唔可以太細火喎，太大火咧就容易燶，太細火咧佢唔脆嘅。咁我哋咧就等佢個底咧硬身先，咁我哋先至反。OK？嗱，咁我而家等佢嚇，等睇唔睇到啊？嗱，開始熱啦，佢睇到個底開始硬啦，你睇到啲油咧喺個底㗎啦，反轉去。嗱，咁啊第二邊啦。咁咧就大約咧再煎佢2至3分鐘，咁又要撳一撳佢比較好啲嚇。咁啊等佢煎硬佢啦，唔好反來反去啊，佢會爛噶啦，佢會慢慢熟噶啦。係。咁係咪煎到熟晒先上碟㗎？啊，唔需要㗎，一陣間我哋仲要咧加啲醬汁去煮佢入味，要3分鐘嘅時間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差唔多係7分熟就得㗎啦，唔好太熟。咁唔係嘅話咧，你個魚就會太老㗎啦。咁而家差唔多㗎啦，咁我哋要上碟啦。嗱，咁我哋啲魚咧就煎好啦，就擺埋一邊先。好啦，我哋用翻原來個鑊，就唔使換鑊㗎。我輕微啲加翻少少油。咁我哋咧
就爆香啲醬料啦。咁啊，煎一煎佢先嚇，OK， 一定要好香先喎嚇，爆香佢。好香啊！咁而家咧，我就預備加呢個阿參水啦。咁啊，攪一攪佢先啦，等佢啊比較平均啲。咁咧就等佢咧差唔多咧要滾一滾。好啦，咁啊而家開蓋啦。嗱，你睇到啦，未滾啦。咁呢個時候我哋可以加少少糖，又或者加多少少水去調味。哦，如果加個糖加個水咧，就唔會太酸，又唔會太結啦。係啦，咁咧呢啲咧就你自己中意啦，因為我哋要試味啦嘛。嗱，咁我攪勻佢。咁我哋而家咧差唔多啦。OK， 咁我就放啲魚落去。嗱，放啲魚落去咧，我哋可以反一反㗎噃。嚇，等佢咧啲汁咧勻勻啲。好啦，呢個時候咧，最後啦，我哋就加埋我哋啲蔬菜。我咧就中意放咧香茅先嘅，等佢咧啲味香啲嚇。咁樣咧就番茄啦，就唔好好快咁擺入去喎，陣間咧彈到你個面㗎咯噃嚇。咁我哋稍為咧係撥開佢嚇，撥開佢，等佢咧啲汁咧浸到嗰啲番茄，咁啊可以出味啦。係。最後啦，咁我哋咧先至加呢個秋葵。咁撥開佢嚇，咁我哋咧就煮佢3分鐘到，嗱唔好反來反去嚇，我哋咁樣咧佢自己會腍噶啦。咁我哋咧就稍為冚一冚蓋，等佢焗啦。我想問下，可唔可以用其他蔬菜㗎？梗係得啦，咁最好咧就用啲咧色彩鮮豔啲嘅蔬菜，好似唔同顏色嘅燈籠椒啦，咁樣咧就會開心啲、醒胃啲。就東南亞嘅菜式多數都係比較鮮豔啲噶嘛，啲顏色。嗱，咁我哋咧等一等佢嚇，等佢咧啲魚啦開始啦熟透啦，咁啲蔬菜開始腍啦。好啦，差唔多3分鐘啦，我睇一睇得未先？哇！真係聞到都想食啊！我睇我要加多少少水嚇，加多少少水喺個邊嗰度落佢少少啲滾水嚇，唔好太多，啲汁多啲咧就好啲。好啦，咁而家咧我就冚蓋啦，我就熄火。焗佢1分鐘，咁就 OK 噶啦。咁阿參魚配咩最好食啊？哦，啲馬拉人，即是馬來人咧，佢哋就中意配羅啲嘅，即是薄餅。咁有時佢哋都食飯嘅，但我哋中國人咧當然就係食飯噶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上碟啦。好啦 ，Maria， 等你試下先，好冇？好啊。真係好有南洋風味喎。係啊，佢嘅南洋風味咧，咪嚟自佢啲顏色咯。有阿參同埋辣椒，酸酸辣辣嘅味道咯。咁如果怕腥嘅話，又可以用咩代替魚咧？哦，咁我哋可以用蝦啦，用魷魚啦，甚至帶子都得㗎。今日好多謝你啊 Rosa 教我哋做咗阿參魚。哦，唔好客氣。至於材料同埋製法都可以喺生命恩泉網站揾到㗎。下星期嘅主廚房再見啦，拜拜，開飯咯。好啊。